新能源我相信是即大家一直都留意的一個板塊啦，但是就下半年呢可能和上半年呢新能源炒作的個重點呢可能會有少少改變的。上半年呢大家可能更加着重在、一些新能源的上游，例如光伏行業的一些的、即原材料，例如硅料、即多晶硅、單晶硅、人光伏玻璃，大家都主要炒這方面的。但是見到第二季度開始呢上游的、即材料價格也都可以開始逐步的下降了、上游原材料價格下降呢其實有利呢就是一些即電站的營運商或者投資方嘅，咁我相信就隨住個成本，即建新能源建設嗰個成本開始逐步下降都好啦，咁應該咧係可以吸引到咧更多資金投資啦，同一時間咧亦都係有利咧下游營運商嘅盈利嘅，咁所以我相信下半年咧，咁其實而家都開始見到呢個跡象噶啦，就係、即資金逐步咧就轉向一啲嘅即實際嘅一啲嘅風電啊，即風電又好啦，或者光伏電站嘅營運商，咁所以就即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即華電力啦，咁華電力其實大家印象中可能都是火電佔比比較重的，咁的確係咁啊！如果你以舊年2020年嗰、那個即收入佔比嚟睇咧，八成都係年年嚟自火電嘅，咁20%咧就係嚟自新能源，咁新能源包括光伏啦同埋呢個風電，咁、那個即公司政策咧亦都開始明顯地調整啦，咁未來咧咁其實都係以咧發展新能源咧為一個主要嘅目標，咁火電咧咁其實就變為一個次要嘅環節，咁即未來一段時間咧，咁一來就新能源嗰、那個建設成本開始上升啦，咁相信公司應該會加速咧嗰、那個新能源嗰個建設嘅，咁除咗係即自建之外咧，咁包括收購咧亦都陸續上馬嘅，咁雖然咧就佢收入咧仍然係一個火電佔比較重，咁但如果你睇翻佢嘅利潤嚟到講咧，咁其實嗰、那個新能源嗰個佔比咧已經逐步提升，已經去到30-40%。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個估值咧，仍然係一個火電作為估值啦，因為睇翻個 P/B 咧，大概0.8倍左右。咁如果係新能源嘅一啲嘅即係營運商，例如龍源嘅話咧，其實而家 trade 緊2倍 P/B 嘅。咁所以如果華潤電力未來一段時間嗰個新能源嘅佔比逐步增加嘅話咧，其實佢有一個咧明顯重估嘅，即係估值上咧重估嘅機會存在。咁可能由而家0.8倒啦，咁提升到去咧1倍 P/B 左緊嘅。咁由於短期個升幅咧，其實都有翻咁上下啦，所以就可能就等佢回上翻少少嘅時候咧，再入場都未遲嘅。咁而家嚟到睇咧，咁喺高位咧做一個盤整同埋波動啦。咁睇翻去到如果係個盤整波動嘅底部咧，即係大概14蚊至14.5呢啲位置咧，咁其實係可以逐步吸納。